哋出發去最上村。頭先走完火警瞓唔瞓到啊？我執嘢咋？咩話？走火警？話說凌晨5點幾，酒店突發廣播，我哋聽得出意思係叫大家走火警，於是即刻着好衫同孭好背囊，一出走廊已經見到好多住客走向樓梯，成個過程有秩序又快速，而日本消防員亦都好快到達，擾攘咗2個小時，大家終於可以返房休息。到底係乜嘢令到全酒店走火警呢？我哋揾翻報道，原來係有住客凌晨用微波爐叮窿嘢。Fans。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去搭呢一個最上村嘅芭蕉船啦。5200yen，菇州疏粒翁。做3日去先網訂咧，其實係會有變動，但係因為我哋係即係前1日先訂啦，因為天氣原因，所以我哋就自己買咗啲零食，咁佢都好 welcome 嘅。遊完船呢，我哋就會去咗另一個嘅站，我哋而家就等緊接駁巴咧，翻去古口嘅。每次日本旅行都要嘆一撲意食，今次我哋試試藏王嘅名湯社創。一撲二食，我哋開吃啦，耶！Cheers！藏王早上，今日我哋會返去仙台還車，之後再搭 JR 返東京。落咗1晚雪，大家需要幫部車清理積雪。對於第一次冬天自駕嘅我哋嚟講呢，係一個全新嘅體驗。今日藏王咧，朝頭早已經開始落雪啦，有啲人喺度堆雪人，都好。返仙台車站，呢間大排長龍嘅呢，就係善治郎啦。仙台名物毛豆餅，另外仲有呢間喜久水庵，係日本老字號茶鋪，主打抹茶同毛豆甜品。啱啱點咗一杯有大福嘅毛豆雪糕試下。我哋而家咧就已經喺橫濱啦，我哋咧就出發去睇呢一個大線橋7點鐘嘅煙花。我哋而家到咗橫濱碼頭，見到已經有好多人喺度。我哋而家喺度等緊呢個煙花啦，見到好多日本人都到咗。
多間咧餐廳都冇開，但係我哋揾到一間，跟住就 OK。緊中間啊！ 2025最後一餐，做得好好啊！有 feel 有 feel。你俾佢一句睇啦，俾佢。 2025最後一餐，多謝輝哥。多萬歲！早晨啊，橫濱，今日咧就到咗回程嘅日子啦。因為1月1日本好多地方都休息，所以我哋去行年中無休嘅中華街。輝哥，呢度係咪人中之龍嘅一個地點啊？我同希爺咧就每年1月1都有一個傳統嘅，就係食乜嘢？呢個唔係我嘅傳統，係你唔可以響我傳統。唔係，我同希爺咧係每年新年嘅1月1咧都有一個傳統嘅，係乜嘢？瞓到自然醒。唔係，係食麥當勞，所以我哋今日都要去食麥當勞。試下佢呢一個係芝士牛肉批，呢個應該係蝦堡，跟住加多個 chocolate milkshake。水晶，你個咩色粉嚟㗎？真係唔知咩味。呢間麥當勞係我哋去過最安靜，頭先佢咁樣 shake， 我哋嗰個分貝係爆杯，喺嗰邊笑到傻咗。我哋買咗一個手信俾菠蘿包啊，佢啲梳係啊，菠蘿應該好中意。呢條街真係最旺，哇！關帝廟排超長龍。我哋好想要啟暴龍，最唔想要就係依隻，邊隻最唔想要啊？應該就會出依隻。其他其實我都覺得 OK 嘅。啟暴龍，啟暴龍啊！好嘅嘛，啟暴龍！耶！我哋抽咗4個，佢哋咧抽咗幾多個啊？成個袋都係我仲有個袋，仲有一個。哇！扭蛋大戶。就係咁樣，4人行東北之旅正式完結。拜拜啦，日本！我哋3月再見。